大家好啊，我是草根猫啊，今日就同大家嚟到位于荃湾丁九青山公路嘅一间餐厅探海鲜 buffet。 呢间餐厅叫做 Base Kitchen and Bar， 系位于服务式住宅丁兰居入面嘅。咁大家可以喺荃湾站又或者荃湾西道坐免费穿梭巴士入去，每30分钟就有一班。可能因為地理位置的問題，這間餐廳不算是很呼，一個禮拜前呢 book 星期日的晚上來吃 buffet 都還有位，在 Open Rice 呢還有張75折的優惠券，大家記得到期時一定要印出來才可以享受到這個優惠。入到去餐廳環境都幾舒服嘅，重點就係佢有一個超級無敵嘅海景，遠處咧仲見到青馬大橋，令人咧係幾心曠神怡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開始講下佢有咩嘢食啦。首先咧就要講講佢主打嘅海鮮。門口咧有個角落頭可以拎到啲即開嘅生蠔，雖然咧都要等一陣，但係唔算話等好耐。另外有个中央的位置，咁佢就供应咗啲蟹钳啊、青口啊、虾啊同埋啲翡翠螺。咁我而家咧就先食海鲜啦。其实大致上海鲜都正正常常，算是 OK 新鲜嘅。生蚝都几大只，几肥美，蟹钳就超正啦，令人好有满足感。但系咧就有一个扣分位啊，佢哋咧只系供应铰剪咧俾你拆蟹钳，正常咧应该要俾一啲叫做蟹钳嘅夹啦。但系咧就问咗侍应，佢哋话冇供应，变咗咧自己就要用铰剪去拆，有啲唔系好方便，又嘥时间。仲有咧就系啲海鮮咧 refill 嘅速度咧都係有啲慢嘅，咁有時咧可能要等10分鐘先至會再上翻啲海鮮，咁變咗又係嘥咗啲時間啦。行入去少少就會見到刺身同埋沙律區，講下啲刺身啦，佢切到口一口俾你，咁食落去咧係零舍開心嘅，新鮮度滿分，又有層次感，咁呢個咧係好值得讚嘅。旁邊嘅沙律區咧仲有一個即場燒芝士啊，咁大家就睇下佢表演啦。除了海鮮，大家應該都很關注甜品，這裡的甜品看到令人心花怒放，選擇多不勝數，多款的蛋糕和雪糕都有齊了，小朋友見到一定很開心。它還有一部自助的 pancake 機，你只需要輕輕讓它感應到你的手，就會有個 pancake 跌出來的了。咁大家亦都可以叫店員咧即場整一個窩夫俾你啊！我自己咧就覺得個窩夫係超級好味嘅，外脆內軟，咁大家一定要試下啦。至於熟食嗰方面咧，我當日就試咗個芝士龍蝦，但係好可惜，我完全食唔到佢有任何芝士嘅味道，而且咧嗰個龍蝦嘅肉質咧亦都唔夠滑，呢個咧都係有少少失望嘅。咁肉類嗰方面咧，大家一定咧要喺生蠔檔口旁邊嗰個檔口拎牛肉啦。咁呢個牛肉咧，我覺得都係比較高質嘅。個牛肉咧就好滑啦，肉汁都好豐富。咁珍貴咧，佢每次都只係切少少俾你嘅。咁如果你想不斷 encore 咧，就要不斷排啦。其他熟食嗰方面咧，我見到唔係話好多人夾啊，有啲咧又唔係話成日 refill 喎，望落去又麻麻地吸引，咁所以咧我就冇乜點試到啦。每人會包一罐汽水，咁當晚就有可樂、雪碧同埋芬達俾我揀。如果唔夠嘅話咧，可以自己去沖飲品。咁呢部機咧係可以沖到各種各類嘅咖啡、奶茶同埋凍檸茶嘅。我就好中意飲佢嗰杯凍檸茶，沖出嚟真係好正，嗰個甜味同埋茶味咧都係恰到好處嘅。講到呢度，大家應該好想知道最後埋單係要幾錢嘅。
咁我哋用咗 OpenRise 嘅75折优惠券，埋单两个人折实咗咧，加埋一之后咧就系914.6港币。咁个人就觉得咧，餐厅嘅质素对比起佢呢个价钱咧，其实都非常之公道。因为讲紧礼拜日嘅晚上加埋一，每个人咧都只系458蚊啫，而且咧有咁多嘅海鲜同埋刺身可以食，仲几新鲜。咁我觉得呢个价钱系好合理。至於我有保留的地方呢，就是食物的 refill 速度呢就不是說很快了，還有就是熟食的水平呢就麻麻地，不是太吸引。最大的問題呢就是了，這些是先天性的問題，地點真的太吊腳了，穿梭巴士都要等成30分鐘是有點久的。但是總括來說，埋單實付458蚊位那都 OK 了。如果大家未試過的話，不妨找一天過來試一試啦。好，咁今日嘅餐厅分享咧都差唔多啦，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嘅影片咧？中意嘅话俾个 like 同埋俾个留言我啦，我哋下次再见，拜拜。